傑出青少年運動員嘅選舉呢個獎項呢，唔經唔覺呢已經辦咗超過1/4嘅世紀，見證住一代一代嘅青少年運動員喺國際賽上呢嶄露頭角，演變成一個優秀嘅精英運動員。得獎嘅運動員呢人數呢亦年年上升，去到今年呢亦都創咗新高。全年合共嘉許超過170名青少年嘅運動員，我相信呢個係歷史嘅新高嚟。我哋俾掌聲所有嘅運動員。咁未來啦，咁其實環境啊、比賽都會有好多唔同嘅變化，但係我相信你哋嘅努力、你哋嘅汗水係會引領住你哋會得到一個一個嘅成功。我哋善德基金會可以去支持呢個活動同埋派發呢個獎項，係希望對你哋作為一個肯定，呢個係一個起點，令到你哋之後可以走得更遠更高。